落雨我都冇出去割草，聽日唔落雨咧就要出去割草餵雞啊！打爛嚟餵雞餵鴨，唉就係咁樣啊！嗰啲鴨仔好細隻㗎，而家邊度食得啊老細？而家冇有食得咁快啊！嗱呢邊咧就係養雞嘅多，嗰頭咧就養鴨，屋後邊咧就養鴨喎。鴨冇咩錢賺噶，你真真正正養嗰啲咁嘅，你養呢啲土鴨都係自己食嘅多噶。雞就冇食得咁多啊嘛，鴨食得多啊！你以為啊？啊，一日都唔知食冇幾多，食我成嚿水一日都啊！唉，我個工資一個月先3000蚊，一日就食我成嚿水咯，一個月就食我3000蚊個，你話有冇啦？我媽都冇我養得咁多雞鴨啊！真係啊，我媽都冇我養得咁多雞鴨。我媽，你睇下我媽先養得幾多雞鴨啊？我媽先養10零個雞，我仲養多過佢。我媽見到我養咗咁多雞鴨啊，佢都冇叫我捉雞，冇叫我捉鴨啦，陰公。以前佢成日都叫我捉雞啊，捉雞返去增城啊咁樣。多謝晒，開心有我，多謝晒。以前佢成日都叫我捉雞捉鴨嘅，而家好少叫我捉。哎呀，佢都知道我有啦，仲叫我捉乜鬼啊？嗱，企又唔係，坐又唔係，哎呀，有時候坐得多又冇掂水，坐得多屎忽都痛。咩東東啊？一個月你俾我係咪啊？係咪你俾我啊？啊？130你俾我係咪？我問你係咪你俾我？你俾我咪有咯。一皮嘢個工資我都未鬥過一皮嘢個工資喎。你阿姐我都冇工資過，邊度得嚟個工資啊？我係話嗰啲雞鴨一日都食我成嚿水。賣啲菜出去值錢嘅咩？賣菜都冇值錢㗎。你以為啊？賣菜冇值錢㗎。我多啲捉返羅定，捉咁多返羅定做乜嘢啊？我媽又食唔晒，食一直都食唔晒，捉咁多返羅定做咩啊？以為我有頭髮毛我就有，一代增城絲苗有排數，你話我有冇啊？一代增城絲苗啊，有排數啊！直播間咁多人啊，一齊數都數唔晒，就係數唔晒，點個關注咯。係啊，你哋點個關注啊？知唔知啊？唉，關注又冇使錢㗎，係咪啊？我何來嘅？一個月3000蚊使冇晒啊，根本使冇晒啊。就係用唔晒啊。乜嘢都冇多啊，雞鴨多啊，養大先有用㗎，冇養大有咩用啊？冇養大啊！嗱，總裁個辦公室喺入低，睇到嘛？增城工資唔係好高嘛？增城工資有幾高啊？陰公廣州個工資都低，有冇講話增城個工資啊？你話你同我講做咩工資好高啊？
咩公公知都得。